在誰做的堡壘，尋覓愉快的憑據，暗香繽紛喝水。你我曾將水做，落在洶湧的海裡，葡萄誰種於園裡，若能飲酒，思源更快飲醉。I'll follow。多謝你哋，以上就係飲酒思源啦。唔該，我呢個出嚟。今日有冇唱中晒你哋想聽嗰啲歌啊？冇啊？有啊？請我問錯問題，實話冇㗎。領嘅嘢添。仲有咩歌想聽？因為我好快要唱最後一個。姊妹，但係男人哋講咁大聲你，好勁啊個男人姊妹，呢啲係震撼聲，呢啲擺上 YouTube 錄低你。溝來溝去。嚇？哇，好勁！頭先有把好濃厚嘅聲線，講咩話？點樣話？1001個。阿拉德神燈要還做套有外交嘅，係咪嗰隻啊？我都唔知道係咩添，嗰隻真係。實在，哎呀，你尋日唔嚟，因為應該有7隻歌，每日都唔同㗎，日日都唔同㗎，咁樣先有。你先有心趣㗎嘛？係咯，咪就係咯，係咯，咪就係咁咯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就失憶啦。點解咧？係啦，嗱，要唱咩歌咧？嗱，我好快就即係所謂唱最後一隻，你自己諗下。咁咧，另外咧，我而家要講啲咩咧？就係咧，得到大家嘅支持咧，我先至可以入到嚟呢個紅館開演唱會。但係必須有一班非常好嘅合作伙伴。首先，我要多謝 Sunny Wong 黃國榮老師，同埋 Carmen 老師，仲有所有佢16位好出色嘅 dancers。當中咧有兩文慧啦、Tony 同埋 Cindy 嘅，佢哋教咗我，即係陪伴咗我成2個月嘅時間去編排今晚嘅舞蹈，俾熱烈嘅掌聲佢。多謝佢俾咗一個信心同埋肯定俾我，因為從來咧大家覺得我咧都係唔應該力腳唔好、行動方便嗰啲人嚟嘅，好少唱快歌嘅，但係好多謝俾咗呢個施展才華機會俾我去 push 我去可以成功做到呢個 show，O 唔 OK 啊頭先？係嘛？咁我再努啲，我相信我自己仲有好大進步空間嘅。我睇下有冇機會再開嘅時候，我再跳行少少啦。咁咧，除咗呢樣嘢之後，因為我係慢歌起家，所以一路以嚟咧公開演出嚟裏邊咧，我覺得 band 對我嚟講好緊要嘅，因為音樂同我咧唔係伴奏，而係一種合唱。我好多謝，我都非常之榮幸可以跟住同呢一班 musician 一齊合作。我好多謝，首先由譚飛。